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Veronica V 仔。今日咧一身便裝放假咁樣，順便嚟拍埋朗天坊嘅示範單位，好似之前一路都冇拍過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去片 Go Go。一間睇咧就會係一個一房，實用面積311尺嘅試位。咁佢呢個試位咧會包含埋家私喺裏邊嘅，我哋入去望下啦 ，Go Go。入到嚟門口位啦，咁第時收樓咧都會係呢個樣噶啦。門口位置，智能嘅門鎖啦，左手邊會係雪櫃位。咁佢一房咧都係用大雪櫃嘅。呢間會送嘅家私嘅牌子，咁我陣間會報個圖俾大家。抽油煙機、電磁爐，跟住呢邊會有個洗衣機洗連乾嘅啦。呢度會有個收埋咗嘅垃圾桶、蒸焗爐。咁仲有啲櫃啦，咁佢呢個櫃咁樣做咧，佢可以俾你可以擺個煲湯煲喺呢度。咁我哋睇埋佢家私先。咁呢度佢會送家私啦，佢送嘅家私咧有2個顏色揀嘅，淺色系同埋深色系。咁除咗台面上呢啲碗碗碟碟叉之外咧，其實都係包埋呢個家私啦。呢個茶几都係送嘅，咁質地都幾好。咁梳化同埋呢個電視櫃都係送嘅。咁佢有個3.5米嘅特高樓底。我都知我遲拍嘅啫，應該大家都好多地方講咗好多次。咁佢送埋呢個嘅浴室寶啦，咁含有呢個抽濕功能嘅，咁香港梅藍天都唔使驚。咁呢個係佢含嘅送嘅嗰個浴室嘅電器，咁我陣間會補個圖嘅。咁呢個特色牆我都覺得自己覺得好靚。睇埋間房，衣櫃咧都係送嘅，都好高下。雙人床，咁都係送噶啦。OK， 咁佢對住仲會有個露台，咁就3合1露台啦，勁闊。同大家實測下有幾大，1部、2部、3部、4部、5部、6部、7部，超廣闊。呢度度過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。咁呢度會係冷氣機槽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一間 Go Go。好啦，我哋睇過2房，實用面積就403尺嘅。咁呢個就係清水樓，唔要家私嘅，唔要家私咧就回贈有28000。睇下你1房定2房，咁佢基本上嘅配置其實同1房都一樣噶啦，冇偏心嘅，即係雪櫃又係大雪櫃，電器都係嗰啲電器，其實都一樣噶啦。咁多咗間房，個廳都大咗啲嘅。第1個房間，浴室，塊鏡係大過頭先1房嘅，咁其餘就冇乜太大嘅變化啦。到浴室呢啲位就主人房。
睇多次個廳。我哋陣間去望埋其他。咁呢個都係個露台啦，陣間會俾大家睇下。另外佢擺咗真係有個冷氣機槽嘅時候會係點嘅，高高。OK， 我哋嚟到都係2房嘅，但係呢個就係發展商剝晒啲牆俾大家睇下，佢係裝修完之後邊啲牆可以剝得。咁基本上所有牆都剝得㗎啦。咁其實佢仲有一個好大嘅俾你 feel 到咧，就係佢加高咗個樓底嗰個地台。咁個地台咧係企咗上去之後咧，都仲有好大空間。咁我又矮啦，就唔覺得有壓迫感。咁高都唔會。咁其實佢加高度咧，其實係你係一個小腿坐落去，坐咗喺度，佢咁深，你都係完全冇壓迫感噶咯。咁呢個係發展商示意裝修咗可以點？我哋直接去睇下嗰個露台。咁實際收樓情況，個露台咧就會咁大，擺到張凳。其實佢張凳都好深，如果佢張凳唔係咁深嘅話咧，其實係擺到1張台加2張凳。咁到時呢度就會有個冷氣機槽。咁其實加塊板咧就可以整個高凳喺度做 high tea 啊，嗰啲都可以嘅。咁實際收樓嘅時候咧，嗰個 lift 會係咁嘅樣。都幾靚啊！個雲石面好港女 feel。大家睇下，到時起好晒咧就會係咁嘅樣嘅。咁發展商都好貼心，佢整咗啲園區，呢個係紅葉區、櫻花區。呢一個樓盤最大嘅賣點咧，其實咧佢係送一個24小時嘅健身室嘅，咁係免費嘅咯，係唯一一個屋苑係可以送你24/7唔使錢嘅一個 membership， 你係可以隨時做。咁其實你去24/7個會員都唔平啦，佢直接送埋俾你。OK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隨時聯絡我啦。我哋下期片見，拜拜。同大家講啊，佢呢度咧會有個租借服務，有得租單車啦、租行李篋啦，咁啊唔怕要自己買，又唔怕冇位放。啊，漏咗啊！貨量唔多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快啲搵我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